收睇由新家園協會劏房租管服務隊香港島製作嘅《劏房租管知多點》呢個節目嘅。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下租金管制。租金管制喺劏房租管條例之下咧，係另一個比較重要嘅部分啦，就係規範咗業主喺呢個劏房嗰個合約入邊嘅加租嘅情況嘅。咁喺呢個部分嘅話咧，首先我哋要了解有兩個部分。嗱，我哋上集講到咧，咁有分咗首租賃期同次租賃期啦。咁首租賃期嘅話咧，其實業主同埋租客咧就可以商議定一個租金嘅。咁而家租金咧係自由訂立嘅。咁我哋所講嘅租金管制喺邊度咧？就係講次租賃期嗰個租金啦，即係完結咗2年之後，到第3年個租金係幾多咧？咁呢個第3年租金亦都會影響到第4年嘅喎，因為佢係次租賃期嘅一個部分嚟嘅。咁而呢個租金次租賃期嘅租金咧，就係受到呢個法例嘅規管啦。就係唔可以高過咧差餉物業估價署相關指數所定嗰個公佈嘅百分比嘅。即係舉個例啦，如果佢係話嗰個指數係講正8% 嘅話咧，就只能夠加正8%。咁如果話嗰個指數去到正16% 嘅話咧，但係根據條例咧係上限只可以加10% 嘅啫。咁相反而言啦，如果個指數係負數嘅話咧，咁業主就要跟住呢個指數要減租嘅。咁而喺呢個租金定咗之後咧，就係講翻，不論係首租賃期或者次租賃期，如果定咗嘅租金咧，喺各自規管嘅租賃期入邊咧，係唔可以將租金上調嘅。咁咧，所以咧就大家留意翻嗰個租金管制呢個部分啦。好啦，今集節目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對條例有咩唔明嘅話咧，可以咧就係 WhatsApp 啦、電話我哋啦，或者係電郵都得嘅。如果你對條文或者有其他嘅法律嘅問題嘅話咧，我哋建議你可以揾相熟嘅律師去查詢嘅。好啦，今集節目到此為止，下集見，拜拜。